大家好，我係新仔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部琴日好多人發嘅創維同中國移動合作嘅一部Android 嘅筆記本電腦，係咁呢部機呢，其實係中國移動出俾佢嘅合約用戶嘅，即係佢唔係喺市場賣嘅。咩叫合約用戶呢？你買呢部嘢返嚟，你要大概要續期2年或者3年，每個月俾幾錢俾佢，係啊，即係相當於交月租啦，你先至可以擁有呢部滑電腦，係。咁外形咧就差唔多係咁嘅，呢個設計我覺得算做唔錯㗎啦，薄薄地咯。咁佢重量咧就好似2部 Y98咁重啦，我估應該2斤應該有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入邊。呢個滑電腦咧有個好大嘅 bug， 係咁我發現咗解決方法啦。即係你對機嗰陣時咧，佢會亂撳嘅，即係亂撳入邊嗰啲 Apps 亂打開。咁你只需要設置好咩咧？設置好嗰個螢幕保護，即係螢幕鎖啦，佢就唔會出現呢個情況。係，我哋 A 加解鎖出嚟。好，咁呢部機嘅配置係點樣嘅咧？呢部機嘅配置係2+32嘅，2+32。嗱，呢度有個儲存啦，係儲存32G。點解會用咗咁多咧？係因為我裝咗個天馬入去測試啦，一陣我哋測試俾大家睇。好，運行內存喺度睇，運行內存係點啊？係一個2G嘅運行內存。好，咁其實佢係一個咩咧？其實佢係一個屬於拆咗機嘅一個滑電腦。其實佢係 Android 系統，係佢嘅芯片咧就係嗰啲比較高端啲嘅盒子芯片。如果係放喺手機或者平板或者筆記本入邊，就係嗰啲非常非常低端嘅芯片。你可能呢部機攞嚟上下網定係即係瀏覽下網站呢啲Google 百度係冇咩問題嘅，同埋睇劇睇戲咯，睇劇睇戲睇波都冇問題嘅。我哋依家睇下時間啦，依家係2點55分，依家有56% 嘅電，我哋一陣可以試下佢嘅電池耗能。我估呢部機應該有4000毫安到啩，4000毫安差唔多應該有嘅。好，咁就介紹到咁多，我哋下邊睇下佢嘅睇劇睇戲同埋天馬嘅耗能啦。好，我哋嚟睇下。嗱，首先第一個咧係獨播庫。呢個獨播庫我唔知會唔會被 Google 鎖住，係因為其實獨播庫大家都知道啦，佢嘅都係幾唔錯幾好用嘅。獨播庫屬於片源，係相對於嚟講比較輕嘅，但係佢個片源庫咧就冇咁多，係咁我哋就求其打開一部啦。九門。收飛機呢部劇都係。收飛手機平板。呢部劇都係最近比較新嘅，好，我哋嚟睇下放第一集。其實睇落嚟呢個芒咧，佢係磨砂面，即係唔會話好反光呢種情況出現，係。咁個芒我估佢嘅質素應該有最起碼1080啦，講唔定1K 都有嘅，2K 都有嘅，係。我快進下。嗱，即係睇下劇睇下戲，係冇咩問題嘅，睇劇睇戲係。最起碼操作呢啲軟件，佢唔會卡頓，唔會窒咯，係唔會卡頓，唔會窒。好，咁下邊咧，我哋測試下天馬。點解我話佢嘅芯片係高端嘅盒子芯片咧？因為
佢盒子咧多數都係用呢一類嘅芯片嘅 S905啊嘛。咁啊有啲 S905咧，我都可以測試過天馬噶啦。最起碼打嗰啲即係呢啲渲染比較多嘅，譬如有個首領風，俾大家睇下。首領風，如果係普通盒子打呢個遊戲一定會窒。係，我哋依家嚟測試下，睇睇會唔會窒。可以見到，其實玩落嚟咧一啲都唔會窒啊，唔會卡，係，就算做係一個芯片會好少少咯，芯片好少少咯。但係如果你要攞佢嚟做其他嘢咧，係做唔到嘅。除咗可能打下機咯，上下網咯，係。上下網頁版嘅 YouTube 係完全冇問題嘅，網頁版 YouTube 係，同埋打下嗰啲簡單嘅天馬遊戲，係即係嗰啲街機啦。因為佢係唔可以做到圖佔內存嘅，所以可以裝嘅遊戲都唔係好多，應該差唔多有千零隻到啦。千零隻，即係呢啲街機遊戲，係啦，完全唔會窒。好，我哋試下一個遊戲。仲有一個遊戲可以試出嚟嘅，即係《三國戰紀》，係《三國戰紀》。因為如果普通盒子嚟打《三國戰紀》咧，佢係非常之窒，有時入唔到遊戲，係。即係其實比較流暢㗎啦。對於天馬嚟講，呢啲舊遊戲嚟講嘅話，係完全可以玩到嘅，係完全玩到嘅。咁你可能話，嗰啲咩 Switch 啊，嗰啲咩啊，唔得，完全唔得，唔 OK。係啦，係好，咁遊戲嘅測試即係就到呢度。仲有好多嘢要講嘅，因為時間原因啦，可能就大家如果真係有需要了解嘅，都可以過嚟鋪頭了解啊，或者問我加微信都 OK 嘅。好，最後一樣嘢咧就係睇佢個電池。頭先係50幾分啊嘛，依家差唔多應該掉咗2格電，反正我全部都測試過㗎啦。佢嘅着航咧，對機咧就差唔多6個幾鐘左右，即係你唔關機嘅情況下，係。咁如果你一路玩啊，一路睇啊，差唔多就喺3個鐘左右。着航咧係算做比較低嘅，除非你閂機，除非你關機，即係好似咁關機，佢先至會留低嗰啲電量咯，係。所以呢個都係佢嘅一個唔好嘅地方之一啦。咁我依家暫時咧係冇諗到佢嘅最大用途係乜嘢，係因為如果你真係要拎出街去旅行，着航又唔得，又唔可以辦公，唔可以做嘢，你不如帶部 pad，帶部平板出去，又輕啲又方便。咁你買嚟打天馬咧，可能有個鍵盤啦，唔使連手掣方便啲，但係佢可以玩嘅遊戲又唔係好多，即係講佢內存唔夠啦，咁咪如果你得睇劇睇戲，我覺得就可能冇咩必要咯。佢最多咧就屬於一個有鍵盤嘅方便你移動嘅一個電視盒子，係啦。好，咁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加翻我微信，問我啲嘢啦。咁呢部機嘅價錢咧係999蚊港幣，係。好，咁今日視頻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